首期30萬就可以買到珠海市區嘅3層精裝別墅啊！而且位置咧就喺珠海情侶路嘅海天公園對面啦。咁我哋呢個小區環境夠唔夠靚啊？咁呢個見到啦，就係我哋嘅鳳凰山啦。咁我哋成個小區咧圍繞住鳳凰山脈而建嘅，咁而且咧都係連埋一齊，成個小區環境非常之舒服嘅。走，我哋睇下樓。咁而家嚟到我哋小區啦，咁呢度都可見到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鳳凰山，所以我哋成個小區咧都係緊靠住呢個鳳凰山嘅，所以中意山景嘅朋友咧就睇過嚟。咁而且咧呢個入戶咧就係我哋一個花園嚟嘅，都係你私人使用嘅，因為呢個大門。咁呢個位置咧入到嚟就直接都有電梯上我哋樓噶啦。咁一入嚟咧就係我哋1樓嘅套房嚟嘅，咁呢個你可以做翻一個長輩房，都有套間，而且呢個房間咧個採光都非常之好啊，而且睇埋我哋嘅園景啊，非常之舒服。我哋再上去睇下，咁樣上到我哋2樓啦，2樓係做咗2個套房嘅，咁加埋1樓同3樓嘅主人套房咧，一共係4個套房。咁如果你唔夠用，轉頭呢度仲可以加多1個房嘅。咁呢度1個套房都係同樓下嘅一樣，採光都好啊。咁呢邊就係另外一個套房，咁呢個套房咧有個大嘅飄台啊，而且睇出嚟咧就睇山景。咁呢個房間嘅空間都非常之大，又夠實用。咁就係呢個位置啦。我哋中空嘅位置，咁如果你唔夠咧，就可以喺呢度推出去加多個房。咁事實咧呢度到時，因為佢呢個係就然有戶型喺度，咁你實際交樓係冇呢個戶型喺度嘅，所以空間咧都大好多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電梯間啦，而且呢個位咧你可以做翻你一個功能區。我哋再上去睇主人套房。咁樣上到3層，電梯咧都可以直接到我哋3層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咁呢度咧有個天台啦。咁呢個天台咧大概都有50個方，空間非常之實用，喺燒烤都冇問題啊。呢度都做咗個按摩浴池。咁對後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而且呢個主人套房空間都非常之好啊。先睇我哋嘅套房個透圍係咪好大啊？仲做埋浴缸。咁呢個成個空間自己都睇到啦，採光又好啦，又睇園區，而且仲有埋衣帽間，最好啊！仲有一個天台添，呢個上面一共2個天台嘅，咁呢個就自己室內喺度玩啊、飲茶啊、喺度食煙都冇問題啊。咁樣嘅別墅，起碼有花園又有天台有露台嘅，首期先30萬。如果需要資料嘅話，評論區留言。